Hello，我係 Andy，今日又係做裝修佬，帶大家睇一個上個月開始裝修嘅單位，都係德寶二高呢一邊嘅。上一期我哋就睇咗 Andy 啱啱裝修好嘅一個單位，今日睇一間裝修緊嘅。呢一間就係 Andy 跟嘅單位，佢係上個月開始裝修，前期嘅拆牆嗰啲就已經完成，依家係做緊水電。咁呢個單位同上一期個單位嘅面積係一模一樣，110方。我哋裝修開始嘅第一步就係要將成間屋嘅嗰啲格局定好。咁第一步就係要拆牆同埋砌牆。呢個單位佢就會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原本呢度嘅話會有個廚房嘅牆同埋有個細露台嘅陽台門，咁全部都已經係拆咗，到時成個廚房都會連通出去嘅。咁呢邊佢都係選擇做風窗，咁成個廳嘅陽台門嘅話都已經拆走，到時呢邊會做一個風窗嘅。先帶大家睇下成間屋嘅一個砌好牆嘅一個格局嘅情況。咁原本佢呢一隻係3間房2個廁所嘅佈局，咁依家主人係將佢改成2房第一個衣帽間嘅設計。咁呢邊就係入到嚟，呢邊就主人房嘅衣帽間啦。咁呢邊就主人房放床嘅地方，呢邊就主人房嘅廁所。咁全部嘅呢啲牆，佢都已經係做好呢啲線槽嘅定位，開好槽啦。咁下一步嘅話，我哋就會做嗰啲水電管嘅佈置。呢啲材料就尋日已經送過嚟，下個星期就開始做水電佈呢啲管。我哋先睇下呢啲材料。一般我哋國內做呢啲水電嘅呢啲管嘅話，都會用到2個牌子，一個就係呢個聯塑嘅，呢啲都屬於係國內一線大品牌嘅聯塑嘅。咁呢啲係 PVC 管，用嚟做呢啲落水管嘅啲佈置，同埋呢啲都會用喺廁所排水排污管嘅。咁另外呢啲有紅色嘅同埋有藍色嘅，呢啲藍色嘅就係我哋嘅弱電線嘅嗰啲線管，紅色嘅呢啲就係嗰啲電線。呢啲就相當於係通電啊、拆掣啊、燈啊嗰啲嘅管。咁藍色嘅呢啲就係嗰啲信號線，比如網絡線啊、電話線啊呢啲係用呢啲管去穿嘅。咁另外呢邊有一包綠色嘅，呢啲就係水管 PPR 嘅水管，去做冷熱水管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分別就係呢個係紅色嘅，就係熱水管，佢仲有個藍色嘅係嗰啲冷水管。Andy 呢邊嘅工地都會用呢啲熱水管去做嘅，因為藍色嘅嗰啲冷水管嘅話，一般佢嘅管壁會比較薄啲，用紅色嘅話，呢啲管壁就會厚啲，襟用啲咯。咁同樣嘅呢邊係嗰啲我哋拆掣嘅嗰啲底盒，呢啲就會預埋喺呢啲位置嘅啦。到時就可以裝翻一個面板上去。咁呢個底盒用嘅係日豐嘅呢個牌子啦，日豐都係一個一線大牌子。呢度日豐係，咁一般日豐佢都會有水管，都有呢個 PVC 管嘅，2個牌子都 OK。咁配埋呢啲粘鐵膠，係去接駁呢啲電線管、水管嘅一個接駁位。佢每一個產品上面都會有個二維碼可以溯源嘅。我哋都會配埋一個洗手盤俾啲工人有時做完清潔食飯嗰陣時去洗下手。呢邊有個臨時嘅廁所，到時呢邊廁所嘅呢啲管佈好之後嘅話就裝上去㗎啦。咁問大家一個小問題，你哋知唔知我哋裝修前嘅第一步係要做乜嘢？唔係拆牆，都唔係去砌牆，唔係做乜嘢。其實我哋裝修第一步係要做保護，就係要將呢啲門窗呢邊係黐咗嗰啲珍珠膜去保護嗰啲玻璃嘅，同埋大門呢邊係用過呢啲入面有棉嘅呢啲珍珠保護膜專用嘅，係比較厚身啲嘅，佢唔會撞到，唔會花。做好成間屋嘅呢啲門窗嘅保護先可以開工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到時會整到呢啲花花碌碌。咁保護佢都有分唔同級數嘅，好似隔離呢一個單位，佢都係做保護，不過呢啲就好薄嘅一層無縫布。呢啲材質我哋一般就係
你縫門裝咗之後，就成間屋嘅裝修完結咗之後，裝咗縫門，用呢啲去套住。一般情況下係唔會喺毛坯裝修階段去用呢啲去做門嘅保護嘅，而且佢呢邊都有啲位冇貼到嘅，大家可以做下對比，啲門頭線同埋呢邊，呢邊係根本就冇黐嘅。咁地下保護都係用嘅呢啲有帶面底嘅呢啲保護膜去鋪喺地下，咁防止公區就係走廊間嘅呢啲地下保護會有整花或者整爆啲磚。咁呢一層啱好佢係有3個單位喺度做裝修，咁呢個單位同我呢邊係黐埋一齊，佢就地面唔使做保護啦。不過就門攬石呢個地方佢係用翻佢自己嘅。咁呢一邊係另外一間喺度做裝修，佢就用呢啲比較普通嘅呢啲嗰啲編織帶嘅呢啲布厚身少少去做佢嘅公區嘅保護。好啦，今集就差唔多講咁多。如果大家對裝修有興趣或者係對裝修有呢個需求嘅話，都可以持續關注 Andy 近排都會比較多更新呢間屋嘅一個裝修進度嘅情況。OK，我哋就咁樣啦，下一期再見，拜拜。